其實真係幾唔好難起，玩啊呢個。黃喜喜啊，點啊清華？我係謝霆鋒啊！咩本寶俾你畫花塊啊，撲完又撲，老表嚟啊！出唔出聲啊？嗰度一定出㗎。你哋講少啲嘢，我咪上少啲顏色咯。我哋而家我哋而家講嘢，喂，A yo， Yo 1、2、3，蘿蔔糕好食咯，shout to your grandma 啫。我想食。 OK。喂啊，唔得啊！呢啲舉報啊，呢啲賣廣告啊，唔得啊！我為賣廣告啊！聽日飲一支道地黐out 加添黑糖，麥當勞啦，仲有呢個清熱糕。出先，6、7、8，我先食幾冇啱啊！重點。勝利者嘅姿態咯。你可唔可以扮 pose 啊？懟佢！禮貌大使又出動。大使有出嚟，人品好啊，人品好啊！